係咧，即係講理想啊，有咩錯咧？繼續講下花生唔會有錯有啊！花生好，上個禮拜你嘅花生，我諗你上個禮拜講嗰個花生係小眾，啊，都唔係小眾嘅，其實你唔睇漫畫啫。係咯，但係睇漫畫香港人而家講漫都落咗啦。不過今個禮拜呢個應該大啲咯，都大啲嘅咁樣。咁其實咧，我諗住咧，上個禮拜嗰集講唔到咁長嘅。我唔知可以過到一集。咁大家傾嗰啲叫做大家講嗰啲政治理念，係可以傾好多嘢。咁跟住咧呢一集咧，諗住呢一集就上集講埋一次嘅。咁啊而家唔使啦，咁啊分開一集啊，咁啊可能時間性已經 out 晒㗎啦。但係我真係好想講，因為兩個主人翁咧，其實我都識嘅。一個咧就叫做黎則奮啊 Q 仔啦，另外一個就叫做尹兆堅啊，唔係尹耀星。尹耀星前節目主持唔係傑斯仔，唔係前節目主持人咯。傑斯仔，尹耀星。哇！真係已經好少。喂，你嗱，我算係反應快啦啩？你突然間講咗咩，我都知道係黎則奮滅又話尹耀星。OK。喂，而家尹耀星喺邊度？喺加拿大。啱晒啦。係。咁啊，阿傑斯而家喺加拿大咁樣。咁話說係乜嘢咧？咁啊，話說阿 Q 仔咧喺加拿大啱啱加拿大選舉塵埃落定啦。咁啊，嗰個叫民主黨啊，民主咩黨啊叫做？自由民主黨。加拿大嗰啲我唔係好清楚。自由民主黨嗰個係再執政啦。即係佢本來係輸到眼都彈噶嘛。嗱，本來佢應該唔可以連任噶嘛，但係咧就因為佢撐反特朗普啊嘛，就賺撚咗啦。咁啊成功上咗台，就做新一屆嘅總理啦，加拿大總理啦。OK。咁呢個點樣講咧？阿 Q 爺咧就對呢一班鬧自由黨嘅其中一啲議員就提出啲意見啦，即係話喂你呢班鬧人嘅鬧民主黨嘅 KOL，係啲流氓嘅，或者即係又唔係加拿大人又鬧佢咁樣咯，其實唔係係咪係啫？OK， 咁你又冇資格鬧嘅，咁你又冇選票，咁鬧嚟做乜咧？咁樣叫新民主阿 Q 爺頭新民主黨，新民主黨係啦，唔會支持自由黨，唔會支持保守黨㗎啦。係啦，新民主黨，咁鬧啦咁樣。咁事緣點解會阿 Q 爺會走去鬧咧？即係 Q 爺咧就撐咗一個新民主黨嘅議員候選人咁樣。咁呢個候選人咧就長期唔可以長期啦，曾經出入過中國領事館，曾經啦。咁你哋都知啦，加拿大咁嗰啲即係你華人社區，係啊，一定要有啲人統戰有成嗰啲啦，俾人統戰噶嘛，咁樣係咪先？咁啊傑斯呢個即係阿尹兆星啦，係嘛？咁咧就唔撐呢一班，即係唔撐呢個議員啦，呢個候選人啦。咁啊傑斯喺個節目度就鬧阿 Q 爺，即係唔好話鬧啦，批評阿 Q 爺呢一邊嘢咯。即係阿 Q 爺就話點解要支持呢個新民主黨啊咁樣講？因為坦白講，即係其實新民主黨救生艇係新民主黨講出嚟嘅喎。係，即係如果唔係新民主黨咧，未必有救生艇喎。即係呢個加拿大救生艇，你知咩㗎？知，即係流亡港人。係，即係去到加拿大就可以暫時俾個居留權你先，係啦，之後再睇，係啦，即係等於類似政治庇護啦。係啦，類似啦咁樣好多啲流亡嘅 KOL 都係因為呢樣過嚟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咁啊，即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因為保守黨咧反移民嘅喎。如果俾佢係唔會有呢個救生艇嘅喎。咁樣。我一個反移民啊嘛。香港情況唔同係咪啊？嗱，點解嗰次你點解非法移民反對係一定嘅？反移民反為移民啊就。又點解？即係啲左膠嘅咯，你知點解要點樣講啊？點解會當時會有呢個救生艇嘅計劃咧？嗱，我哋聽我講下歷史先。
嗰就係兩黨共識，都係即係民主黨同埋呢個新民主黨同埋保守黨咧，都有呢個共識，係有呢、個心寫嘅。事緣就係因為反修例示威 ，OK， 嗰陣時候嗰個氣候咧就會有呢樣嘢啦。但係提出咧係唔會係保守黨提出嘅，因為保守黨咧佢話佢係反移民嘅，佢個移民咧就要優質嘅移民，即係唔好話反啦，冇可能反加拿大呢啲，佢要優質嘅移民，即係話嗰啲好高學水平啊，唔會過嚟幫你搶你得廿人勞工嘅生意啊嘅人嘅 ，OK， 唔會過嚟攞福利嘅，要係對加拿大有建設嘅。咁保守黨就呢一隻啦。咁自由新民主黨咧就唔係嘅，佢就講最緊要多啲人嚟啦，咁樣蓬勃加拿大嘅社區啦。但係一逢話呢啲咁嘅嘢咧，就一定會俾共產黨統戰噶嘛，係咪先？滲透啦，或者甚至乎佢滲透啦。咁啊，傑斯咧尹耀星咧就唔中意啦，即係唔中意。阿 Q 爺就有開鋪支持呢一個收到候選人嘅，OK， 咁啊傑斯就唔中意啦。咁啊就咁啊傑斯跟住睇埋阿 Q 爺嗰邊文，係你唔係加拿大人，你走咯，即係咁講啊。阿 Q 爺係啊，你睇咧最尾嗰段。最尾嘅咋？你咪加拿大人，你咪走咯。你唔同意咪走咯。即係我係講呢句説話，係咪有啲過分咗？係咪過分咗咧？即係 Q 爺還 Q 爺啊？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你都識佢啊！我又識佢嘅，咁我都係長輩嚟嘅，係咪先？咁樣啊啲前輩啊，唔係長輩前輩，咁啊係咪過分咗咧？咁當然佢哋講有佢哋嘅道理啦。即係阿 Q 爺佢其實佢好想話咩咧？喂，你哋嚟咗加拿大，就唔好成日諗住香港，而都冇諗住咩係共產黨啊，唔好顛覆呢樣嘢啦，一齊建設個加拿大呢個社區，即係呢啲係一啲加拿大，因為做翻一個加拿大人，即係加拿大人唔似你哋香港人咁樣啊，又要爭取呢樣嗰樣，即係要反對中央咁樣啦，咁嘅嘢啦，阿 Q 爺嗰個意思就咁樣啦。你不如做翻啲實事啦。咁亦都民主黨新民主黨咧，亦都好團結當地嘅社區噶嘛。咁講真啦，跟住佢統戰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樣所以咁樣佢亦都好得啲人支持啦。咁啊，甚至係直經過大班，同 Q 爺都係撐，超好 friend 嘅大班 Q 爺。係啊。阿 Q 爺係大班個寫手嚟嘅。係知啦，即係大班所有正經漢文章全部 Q 爺寫噶嘛，槍手嚟噶嘛。係啊，大班邊度識寫字啊？即係咁講啊。咁樣就一齊支持嗰個乜嘢？咁阿傑斯就唔中意咯。咁啊而成傑斯就喺 YouTube 嗰度鬧。咁阿 Q 爺就喺 Facebook 嗰度鬧咯。咁當然兩邊咧都唔同 channel 啦，即係就嘈唔起嘅，嘈唔到火出嚟嘅。係，但係起碼叫有啲花得食下咯。係。咁你點睇啊？我覺得超爺講嘢係過分咗啲，即係臨尾嗰句，即係講埋嗰啲即係。等於香港嗰啲鬧嗰啲新移民嗰啲咯，鬧嗰啲阿叉，即係嗰啲，即係你明唔明？係一樣嘅説話，因為你唔係你唔中意咪唔好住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唔中意共產黨，你咪離開香港。即係其實係冇分別嘅嗰個原因係咪？係嘛？你唔中意香港，你咪移民咯。哇！即係呢啲其實好涼薄嘅説話嚟㗎，等於。不過可能 Q 爺年紀都大啦，一時口快講出咗咯，係嘛？唔知啦，即係等於我哋作為香港人。係嘛？突然間你講過你唔中意香港政府，你咪移民咯。哇！我嘅地方我做乜要移民啊？即係等於你話你唔係香港，但係佢去得到啦嘛，已經啱啱俾意見啫。你都咁樣，即係我覺得 over 咗。Q 爺就落咗席㗎啦。over 但係你話佢即係有少少歧視啊。咁你話 Q 爺啱唔啱咧？其實喺呢個支持呢一個自由黨嘅新自由黨嘅人，咁喺佢立場冇錯嘅。你有權支持任何人嘅。咁但係我哋中唔中意咧？咁就打白啦，再有都冇得嘈啊！即係阿 Q 爺支持嘅嗰個新自由黨嗰個新民主黨嗰個選唔到，都選唔到啦。係冇錯，係咪先？咁都唔得㗎。
咁其實其實真係冇分別啦，係咪先？冇錯啱。咁而且即係你知道新自由黨嘅人，某程度而家開始係好親中喎，呢個政黨而家係咪？係啊，親中喎，係啊。但係佢又亦都俾救生艇你喎，係咪先？咁你其實即係可能食兩家茶禮咁咯，我覺得。尤其是貿易戰，坦白講，咁你係加拿大係要選靠邊站㗎啦，坦白啱唔啱先？咁係咪會親中咗少少咧？我認為無可厚非嘅喎，除非就拱手相讓俾美國做第51個州嘅啫。如果你唔係嘅話，咁你係應該同向第二經濟體靠攏嘅喎，好正常嘅事嚟嘅喎。咁你親中係好正常嘅喎，或者咧係迫於無奈嘅喎。咁你除非你就唔好支持特朗普咯。但係嗰班即係流亡嗰班啦。佢全部都侵犯嚟嘅喎。就侵犯嚟嘅喎。咁你要支持特朗普。咁當然啦，阿傑斯唔同啦，傑斯就唔認為係51個州啦。即係傑斯係佢嗰種侵犯係同我身份差唔多噶嘛。即係中意特朗普理性嘅侵犯，理性啲噶嘛。即係我都認為佢全世界打關節啦。貿易戰係唔啱唔得㗎。咁我有我嘅睇法㗎嘛，係咪先？阿傑斯咪同我個睇法差唔多啦。我冇聽阿傑斯節目㗎，我就呢一次佢哋嘈我就留意下㗎咋。咁樣，咁既然你係加拿大人，咁我坦白講，我都覺得應該講少啲中共嘅。我認為講做多啲加拿大嘢嘅，因為講真，你先至似一個你身於一笪地方，你應該係外國嘅地方。舉一個例子俾你講，新加坡咪啱咯。你係落地生根，明唔明啊？唔好諗翻轉頭啦，而家你係新加坡人，OK？ OK。嗱，李顯龍就做得好啦。阿何晶啊，你有冇睇下老師嗰集啊？即係佢李顯龍老母都好叻㗎。阿李光耀特登即係叫阿李顯龍娶佢。你真係犀利！哇！你有冇睇阿老師講？有。哇！即係佢唔使講好多嘢，就係轉發一篇嘢已經搞死咗。搞你咁樣啦。真係得。即係坦白講，我都認為新加坡模式啦係好嘅。即係你兩邊都要親㗎啦，你唔通你唔俾而家呢個新自由黨咪新民主黨親中咩？冇可能嘅事啦，基本上冇可能嘅事啦。即係個個國家都要團結嘅，係同中國唔團結，喂冇可能啊嘛。意思你講你講得出我都唔信你啦，我都唔信你啦。但係有啲人係咁諗喎。個個國家呢個撐係中國冇撐咁樣，屌黐線，冇可能嘅事。即係國際政治唔係你睇情況咯，即係唔係你一套戲啊嘛。但係講真，如果你哋作為喺加拿大流亡緊又可咩到？你係一個加拿大人嚟噶嘛，將來都會係噶嘛。咁其實應該係參與多啲加拿大應該有嘅嘢。即係中共嗰啲咪留翻我哋嚟咯，係咪？唔得嘅話，咪等個天嚟咯，係咪先？天滅乜？你真係緊有咩？OK。大家明啦，唔好咁白啦。因為而家就嚟啲特別日子又到，而家都冇香港冇晒啦，冇晒啦。咁我仲有。不過你繼續買嘢，你繼續即係盡量做到自己做嘅嘢啦。我哋都有啲特別嘢。我都有啲特別嘢嘅，我哋不過費事講啦。呢邊就唔好睇，係啊，唔好唔睇得啊，唔睇我唔好講。呢度可以講，不過都呢度都可以提㗎啦，我唔睇呢度。好。咁啊，我都會希望有啲網友都會記得啦。仲有個2-3個星期啫。咁啊，大家都記住啦。好啦。就係呢單嘢，我哋希望兩位都識嘅。咁就不如忍一忍，咁過咗氣就算啦，唔好嘈落去咯。呢單花生係幾有趣㗎，因為兩個都識啊嘛。咁啊，等阿 Q 爺下次嚟翻香港，我帶阿 Q 爺去深圳食嘢。就帶我到時揾埋你即係傾下偈。咁啊，節目時間差唔多啦。咁啊都係啦，電腦未整好啦。咁而家都仲係 MP3 啦。咁希望啲網友咧下個禮，希望整翻我就放翻上去YouTube 啦。咁啊總言之希望快啲啦。係啦，又或者都可以贊助你係嘛？係啦，打賞下贊助。唔使啦，呢個我唔收贊助。OK。我連廣告 cut 都 stop 咗佢。所以冇錢啊！而家我幾多人收咧，我都冇錢嘅。
所以我都唔問呢樣嘢。咁啊，希望網友支持啦。咁啊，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下個禮拜講緊特朗普。好，係咁，拜拜。